呢個家庭版嘅懶人滷肉做法啦，簡單又好食，好適合我哋啲大飯一族㗎。有一個電飯煲咧，你就搞掂㗎啦。我唔知咧係咪所有個中學飯堂咧都係咁難食嚇，反正咧我屋企個學生哥咧就已經同我生咗成個學期㗎啦。咁我試咗好多種啦，咁我覺得咧就得呢個滷肉咧係最方便佢帶嘅，因為你整一次咧你可以食成個禮拜，而且咧佢好食得嚟啊，簡單又方便嘅。呢度咧係我今朝買嘅牛展，大概斤半到啦，夠佢食成個禮拜㗎啦。牛展咧35蚊一斤啊，我覺得而家都幾抵食咯。啲肉咧我哋就飛一飛水，放啲薑同埋料酒。跟住咧，用呢個暖水咧就沖洗乾淨。跟住落嚟咧就簡單啦，大家咧睇實屏幕上面嘅比例，直接咧將啲配料啊放入電飯煲就 OK 噶啦。記得咧一定要試滷水汁嘅鹹淡啊嚇，因為咧有啲屋企用嘅咧係減鹽嘅豉油，咁我哋啲滷水汁啊係要比普通嘅炒餸汁咧係要鹹翻少少噶。用煮飯模式咧煮2次就 OK 噶啦。中途咧要將個滷料包咧要拎出嚟，因為煮得太耐咧佢會苦噶嚇。跟住將啲肉咧就反個面。第2次煮完咧，直接放喺個煲入邊咧浸過嘢就得噶啦。第2日啦，嗱已經好入味噶啦嚇。嗱如果你就咁切嘅話咧，啲肉係會散噶。而家我哋先晾一下佢先，用保鮮膜咧就包實佢。包成咁咧就差唔多噶啦，我哋而家將佢擺入雪櫃咧就雪佢幾個鐘先。你睇雪完之後再切咧就會好好多噶啦。呢個比例做出嚟嘅滷牛肉咧，其實食落啊鹹淡係啱啱好噶，餸飯食又得，就咁食都得噶。晏晝跑操之前咧用嚟補充能量都 OK 噶，最緊要咧整起上嚟夠簡單啊嘛。